好啊，大家好啊！長假就係咁好啊，可以多啲時間度下馬啊，分享啊咁樣。咁就今日又禮拜二啦，聽日又跑啦。咁就可以研究下，我研究咗兩場啊，今日都係今次有啲唔同。平時我睇賽績啊，睇好多即係可能用賽績啊，或者一啲賽果去揾一啲直播嘅馬匹啦。今次咧就有啲唔同。今日講第一場先，係啦。咁第一場其實就五班賽啦，呢啲五班千二都唔會話好強嘅組別就一定唔會㗎啦。咁其實有時候反而係喺呢啲咁樣嘅弱組裏面，即係或者一啲第八真係五班嘅賽事裏面咧，就會揾一啲點講咧？今日我揾嗰兩，其實呢場我咧反而因為都跑咗五班，都跑咗一啲時間啦。咁有啲馬其實如果佢喺五班都逗留咗好耐，都冇乜特別嘅表現咧，其實我就已經唔會考慮嘅啦。咁我反而會考慮一啲啱啱降班，或者係未必啱啱降班，可能係有啲。即係佢唔係逗留咗喺五班好耐，如果有啲特別因素嘅話，我就會更加留意多啲咯。咁譬如呢場其實都幾特別嘅咯，呢個第一場，因為有啲降班馬啦，啱啱降班嘅馬啦，亦都最緊要，我覺得我自己咧呢場我特別地睇咧就係我見到有兩隻轉倉馬，係啊，咁呢兩隻轉倉馬亦都唞咗好耐，因為咧呢場其實咁講咧，即係而家其實今日我睇翻而家其實熱嗰啲咧，譬如今日應該如果呢一刻啦，而家9點鐘去睇咧，其實都發覺好多馬咧都係移晒落莫雷拉度嘅。咁呢個莫雷拉效應都幾有趣。咁即係哪怕呢隻有情有義12檔，你擺個莫雷拉上去，佢依然都係大熱門。咁我唔知聽日會唔會啦。咁但係都唔會懶得去邊啦。即係感覺上，但係其實我就唔覺得咁值嘅第一件事。咁熱門唔值啦。咁反而咧呢場咧，我自己睇咧，係啦，有兩隻馬，一隻藍雀爺係啦。咁佢就唞咗150日啦，轉埋馬房貴福特啦。咁其實咧，即係我覺得已經直情可以當係一隻新馬去睇，即係佢練馬師唔同咗。你見啦，配備都換晒啦，即係除晒啦，跟住然後唞咗咁多日啦，跟住其實咧，你見到佢啲試閘表現咧都係唔同嘅。咁唞咗咁多日，又換咗個馬房，新嘅操練手法啊，新嘅地方咧，其實我覺得佢有時候看待呢啲馬咧，你可能真係要將佢之前嘅嗰啲唔好嘅賽績抹咗佢先嘅，係啦，你就當佢一隻新馬咁樣去看待，係啦，即係特別佢唔係跑咗好多場嗰啲轉倉啊嘛，咁呢個係其一啦。咁除咗呢隻之外咧，另一隻都一樣係嘅。呢隻就叫至尊完美，咁佢都唞90幾日，又係轉咗馬房，咁又係除晒配備，咁呢兩隻馬咧，其實我都會當係新馬咁樣去睇嘅，即係我唔會將佢哋以前嗰啲唔好嘅賽績去當係一回事，因為轉咗新嘅馬房、新嘅地方、新嘅練馬師、新嘅騎馬人等等、新嘅食料咁樣，咁基本上隻馬可以有另一種表現嘅，有陣時候咁。而我咧，其實今日咧，反而即係呢兩隻馬，我聽日都覺得係有啲空間，可能會大幅進步嘅。係啊，因為你當新馬看待嘛，而且佢哋其實不論藍雀爺又好，至尊完美都好咧，喺試閘嘅表現係唔錯嘅。咁大家可以再睇翻啦。咁但係我咧呢場其實係想講隻至尊完美，即係首先因為而家隻至尊完美係呢場嘅大冷門41倍，P 到8倍啊。咁
而我點解會睇中佢咧？因為首先咧，呢隻馬如果你睇翻佢之前啲賽績咧，就真係冇咩好睇嘅，即係最少都輸4個馬位噶啦，多啊10幾個馬位。咁唔開胃啊！呢啲睇落去，咁但係咧，佢有樣嘢係比較特別嘅，就係呢隻馬咧，過去咧喺無偉傑嗰度嘅時候咧，佢無偉傑都冇訓練佢後勁嘅。無偉傑係當佢係一隻前速馬、均速馬、長途馬添，甚至乎係咁樣去訓練嘅。咁所以一路咧，其實睇翻之前嗰啲試習啊、操練啊等等，都係將隻馬擺頭嘅，不論出賽都係嘅。咁但係咧，佢最近咧轉咗去黎超星嗰度咧，我就留意到，佢基本上啲試習全部都係練後勁啦，就冇再練前速啦。咁咧，然後個追勢都唔錯。咁特別咧係呢一課集就更加可以睇到嘅，其實就咁等馬係啦。咁基本上咧就可以見到，其實佢呢場咧就同隻爆熱一齊試習啦，領創動力啦，有派頭啦。咁我點解會睇中呢課集咧？雖然唔係話個水準好高啊，但係其實佢哋全部都係啲泥地識贏嘅馬嚟嘅，係啊。咁然後呢隻智商完美咧，用一個新嘅，即係佢今次佢去嚟超星道呢種留住鬥住，唔係鬥前速之後嗰種後勁嘅跑法咧。竟然可以同呢啲馬跑得近，係啦。咁最爆熱對上嗰次啱啱再出咧，其實都贏咗成3個馬位，係雖然唔班啦，即係唔係咩特別啦，但係即咁講就係前面嗰堆馬，即係嗰堆馬都係識贏泥地嘅馬，而佢喺呢個咁樣嘅水準裏面，佢即係你見到其實隻馬嗱有追勢有後勁嘅。係啊，咁即係呢一種咁樣嘅情況係啦，嗱咁一齊過終點啦，係啊，咁其實即係我覺得以一隻即係都大冷門嘅馬嚟講，其實佢已經係有個賣點俾你先咯，即係我覺得最主要嗰樣嘢係啊，咁如果佢都有呢個賣點嘅話，然後佢而家個賠率係41倍、8倍，係啊，同埋其實佢唔係淨係得呢一課集跑得好，其實佢有幾課例集佢跑後勁，佢都係做到效果出嚟嘅，即係佢有種後勁喺度嘅。咁我覺得相對地同即係男爵爺都好，但係即都有佢咯。我而家見到隻大冷門，我見到佢有進步，係啦，即係我頭先講咗咁多就係我要當一隻新嘅馬去看待佢，然後佢過去係跟前嘅，跟前其實佢試習嘅時候都唔係咁差嘅，不過就都要騎要成啦，咁一出賽就直情唔係嗰樣嘢添啦，係啦，同埋其實都明顯上一手馬房未揾到佢嗰個部署啦，你見佢乜都試嘅，基本上都係啦，咁你試下都未揾到，咁就轉咗倉啦。咁但係而家落到5班，其實就我覺得都喺呢一組賽事裏面，其實啲馬又比較即都冇你有邊隻講得出話一定係好穩陣咧？係咪？而家最熱門嗰隻係12檔嘅莫雷拉，係啊。咁我覺得如果呢隻馬係啊有咁多新嘅條件、新嘅因素，然後佢俾40幾倍嚟，可能我唔知聽日會熱啲定冷啲啦。可能有人都會睇到呢啲集，覺得佢可以熱啲，但係萬一冷啲冇人睇到佢嘅話，可能就變咗70倍、60倍噶啦。咁我覺得都幾值得搏咯，呢隻係啊。咁當然另外都要留意男爵爺啦，男爵爺又係即係貴福特
啲馬好多轉倉馬去到，的確係變真嘅。咁然後我亦都覺得佢試過啲閘其實都唔差嘅。咁呢兩隻要特別啲去留意下咯，係啊。咁呢個係我第一場嗰個睇法。咁跟住就講第三場。第三場咧就1000米嚟嘅。咁其實就谷草1000米就最緊要放到頭啦。咁但係其實都有啲放頭馬嘅，1、2號都可能放頭啦。不過佢哋重磅，仲要外檔，係啦。咁而家熱又係熱咗喺莫雷拉嗰度嘅，係啊，又係熱咗喺莫雷拉嗰度。咁有2.7倍，我承認隻風采人生都有啲嘢睇嘅，即係都唔差嘅，係啦。咁上場前場都 OK 嘅。咁但係係咪一隻咁超班嘅馬咧？仲要莫雷拉9檔2.7，私家3欄喎。咁佢亦都未必係一隻放頭走嘅馬。咁我就反而有啲 concern。咁而家次熱就潘頓隻美麗登場啦。咁而我推介嗰隻咧，其實就係4號嘅財將。咁呢隻馬咧，我唔知佢聽日會唔會變做熱門，或者我甚至乎覺得佢有機會可能落大飛變熱門都唔奇。希望唔會啦，希望佢都維持翻呢個賠率啦。咁我睇中佢咧，就真係單純係因為一課市集啦，係一課谷草嘅市集，就係呢一組啊，係啊，呢一組咧，佢市集咧，佢就同馬力一齊試嘅，係啦。咁然後首先呢，財將佢係擺前走啦。其實你睇翻佢咁多課，佢都係跟前放頭為主嘅。咁即係話有前速嘅。咁呢樣嘢我覺得跑谷草1000係好重要嘅。咁然後亦都你因為其實咧，我想講谷草集咧唔係咁多嘅啫，有陣時候唔係咁多俾你試嘅，因為其實一個月先得一次，甚至乎有啲月份可能咩近11、12月嗰陣，其實連谷草集都冇嘅，即係谷草要種嗰啲冬草咧，係連集都冇得試嘅。所以其實咧，可能直至到現時為止咧，我粗略統計好似谷草集應該係試咗5次6次左右嘅啫，甚或者咁多嘅啫，5次左右嘅啫。咁即係所以有時候有啲馬咧，如果你特登攞過去試咧，然後又試得好，又再出谷集咧，再出喺谷草度報名出賽咧，咁我係會特別留意嘅。咁呢隻財將就已經係呢一個咁樣嘅情況咯。係啊，咁所以係啦，咁呢個財將咧，佢最主要咧係譬如試集嗰度係啊，呢一課集佢跑57秒55啊，咁57秒55係一個咩概念咧？係今年咪今年啊，係今季到而家為止最快嘅一課谷草1000米集，係啦。咁佢呢個，其實甚至乎連做到57秒，即係58秒頭嘅集都冇嘅。大部分嘅一谷草1000米集就係58秒幾咁樣咯，係啊，即係呢啲比較合理啲咯。而其實最搞而家嚟緊咧同場咧，我點解要俾呢個畫面大家睇就係咧，佢同場咧阿潘頓嗰隻熱門嘅美麗登場咧，其實都一樣個喺同一日試過谷草集嘅。咁但係佢咧嗰日咧就係試58秒47嘅，而佢就係58秒55，佢足足其實快1秒嘅，即係大家都係放頭跑法啦。咁但係佢其實你再睇翻嘅話，其實佢係中段就已經快去1秒，係啊。咁即係以試集嚟講，呢個唔係一個簡單嘅時間咯。係啊，咁然後亦都提翻另一樣嘢，就係同佢試嘅另一隻馬係咩馬咧？財將同佢試嗰隻叫馬力，佢係贏佢喺試集度可以放得佢2個馬位嘅。咁即係馬力其實真係一隻谷草1000米，或者直情係一隻1000米嘅都明顯有
班數嘅馬啦，唔敢講話佢咩即係上二班都未必贏到，但係即係你三班唔會忽略佢呢隻馬咯，係啊，咁亦都之前都表現過一啲好好嘅水準，咁即係講咁多啦，好啦，咁不如睇下課集先啦，即係呢課集。七組呢組係1000嚟㗎。好啦，即係呢課集真係要仔細觀看，我覺得。好啦，首先追埋嗰隻啦，一號嗰隻啦，就係財將。咁其實你見到啦，呢個前速 OK 啦，而家咁樣放咗頭，咁但係呢度嗱，其實你見到跟住開始已經加快，係啦，跟住就開始加快。其實呢度就係好快嘅22秒幾，但係其實你見佢唔係話咩死推爛推，佢好鬆容，有隻馬自己走嘅啫喎，係啊。咁鍾易禮，我覺得佢跑放頭馬幾好嘅，啲韁繩嗰啲，同埋佢即係的確係幾放鬆咁樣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其實跟住佢嘅馬就一隻潘頓嘅，一隻就頭先我講嘅馬力啦。咁其實跟住佢嗰兩隻咧，斷斷地嘅啦，嗱潘頓嗰隻已經斷斷地嘅啦，跟到係啊，跟住然後你最中意睇呢度，鍾易係立咗兩下韁繩啫，隻馬就彈甩咗，彈甩咗馬力啦，係啊，係搭咗兩下韁繩嘅咋，係即係你俾嗰個 instruction 係好簡單，兩下韁繩，隻馬就已經識得自己彈甩佢啦，係啦。咁當然你見到呢個餘勢，其實馬力都上翻嚟都唔錯嘅，即係但係我意思最主要就係講，喺呢個試閘裏面，我起碼見到佢唔會差過馬力嘅，係啦。咁你話試閘啫，但係你可以睇翻佢其實。我哋再睇翻佢，最後200零米啦，即係其實佢唔係贏得少，佢同馬力其實係放得晒後邊嗰堆嘢嘅，係啊，特別佢喎，係啊，真係即係你見到佢個步伐都開揚啊、闊啊咁樣，係啊，連馬力都真係追唔上咁樣喎，有少少。咁所以呢隻馬仲要加埋個時間。係啊，即係個時間亦都好緊要。你57秒5，我 check 過啦，就係今年谷草1000米集最快嘅時間嚟㗎。係啊，咁我覺得佢個優勢都幾大。咁但係因為呢場其實你見到都有唔少馬可以，即係莫雷拉孭咗飛啦，潘頓又孭咗飛啦。咁跟住仲有兩隻之前都唔錯嘅放頭馬喺度啦，即係其實呢場你話會唔會擔心咩快步速啊嗰啲？我自己嘅睇法就比較簡單啲，就係如果一隻馬，我相信佢係超班嘅，咁我唔相信佢會俾呢啲咁嘅步速影響到。特別如果我相信佢嘅前速係足夠應付嘅話，係啦，咁我覺得呢隻馬可以留意跟進，即係如果佢下次不過我覺得，譬如因為你見到佢都係試場谷草1000米站，然後佢亦都擺咗喺谷草1000嗰度做個初出，我覺得佢個心意都係瞄準咗呢場噶啦，其實已經咁，所以而且佢係一隻真係有速度嘅前領馬，係啊，咁古東尼訓練呢啲我又唔太擔心嘅，係啊，咁只不過係會唔會話初出？因為初出谷草1000唔係一個容易嘅唔係一個容易嘅賽事嚟嘅。但係如果一啲馬係即係有質素超班嘅話，有陣時候都會喺呢啲咁嘅谷草1000度會見到面咯。而我覺得呢隻有可能係咯，係啊，但係亦都我好坦白講，如果我相信唔係。即係一個咁奇怪嘅日子，可能有莫雷拉喺度啊，跟住潘頓又有隻馬都試過啲閘又靚啦，咁跟住仲有即係都叫做有其他實力馬撐住喺度嘅話咧，我如果佢擺其他場次，我覺得呢隻馬就未必有7倍比例嘅啦。咁我希望聽日仲有啦，但係我覺得未必，因為即係我唔知應該都唔少人會睇到佢試閘嘅時間嘅，係啊，咁呢啲唔難睇嘅，係啊。不過我自己就再 fact check 翻就
係少，即係焗草1000米就唔係好多貨嘅啫。咁然後佢跑嘅時間，佢試嘅時間係最好噶啦。咁所以我對呢隻馬嗰個寄望都高嘅，係啊。咁就最主要係呢兩場啦。咁其實今次就有啲唔同啦，就唔係講啲咩賽績，最主要係講試習啊。第四位就近啲嘅埋邊海鑽石。咁所以係有啲唔同嘅。咁唔知啊，有時候睇下會唔會即係我自己其實唔係話一派嘅，我成日覺得即係賽馬係一啲好綜合嘅東西嚟嘅，係啊。咁有時候譬如有啲特別，你去到季尾嘅時候，你可能有時候有啲馬其實要即係有啲馬如果好實力係好優秀嘅，其實都應該上咗去嘅。係啊。咁然後一啲4、5班嘅賽事，可能更加多嘅係一啲跑緊一啲變數啊，跑緊一啲形勢嘅馬。咁所以我又覺得有陣時可能呢啲咁樣有變數啊，或者試習見得好好嘅馬咧，咁就會更加值得留意咯。咁就係啦。咁另外我有個即係我而家除咗呢度講，即係如果我通常出片嘅話咧，我就嘗試會寫啲嘢啦。咁寫啲嘢喺 Facebook 度寫啲嘢，咁就都係寫多一場咯。即係有時候如果我有啲心水，可能有啲嘢未必，即係有啲嘢未必有片睇喎，即係未必咁容易講嘅話，有陣時候可能寫出嚟可能會好啲。咁多一場參考咯。咁我睇下會唔會貼下 link 喺個係啦標注嗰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睇下另多一場分析嘅，咪睇下咯。係啊。咁就今日講住咁多先啦。咁希望我都幾想睇下聽日呢嘢啦。即係有時候度係咁樣，即係個遊戲我唔知有啲人賭到傾家蕩產，我唔係嗰啲嚟啦。至少即係我真係幾想睇下，即係縱使唔贏我都好想睇下到底有時候特別呢一啲冇賽績根據嘅嘛，其實我就更加喜歡欣賞佢哋聽日會跑成點，會睇下自己譬如嗰個即係如果呢啲咁樣冇乜賽績嘅嘛，你越發現到一啲點係人哋少發現到嘅，其實開心個位係喺呢度咯。係啊。咁係當然有啲人係用個投注博彩嗰個回報去都開心，嗰件事都開心。但係有陣時候其實少少地你個眼光中咗，或者特別係中一啲人哋睇唔到嘅嘢嘅時候，嗰個滿足感其實亦都好大。我覺得呢個亦都係呢個遊戲嘅另一種開心之處。係啦。咁盡係呢個 enjoy the game 咯。咁係咁多。